老闆，搞掂。我知道啊。美琪咧？冇啊。你唔係同我講笑係嘛？事先聲明，事前收一半，事後收一半，你而家咁係咩意思啊？我唔係同你講笑啊！你唔好睇我依家風風光光咁，我依家覺得一個仙都冇噶啦，因為自己衰心急，好似呢啲啊 PSA 10嘅 Pokemon 卡，幾個月前我睇好個先，咪買咗幾百張。唔使同我解釋啦，我自己都有玩。係咩？你有咩卡攞嚟睇下？我唔係嚟同你講呢啲喎，而家尾數你又俾唔到我，咁你即係咩意思？尾數嗰啲無謂嘢實冇噶啦，戲飛要唔要啊？我約你出嚟就係想你幫我多個殺咗我。咩話？橫掂防規規定，俾唔到美琪嗰個買家，你要殺咗佢噶嘛？唔得，我一日唔會做2單蝕本生意，你自己諗辦法啦。謝老闆，保重。最中意點樣睇戲？我諗我最中意係喺戲院睇戲啦，定係同朋友睇啦，同另一半睇啦，或者成班 friend 一齊睇。我好似好耐冇試過，即係我會諗起以前細個咧，小學嗰陣時暑假，我印象我第一套入戲院睇嘅戲應該係《龍珠》咩100億能量戰士，應該係就係同小學同學一齊入戲院睇，跟住有桶好大嘅爆谷喺度傳嚟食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喺戲院裏邊同人 share 嗰個銀幕一齊發生嘅事係好有趣。即係我頭先喺度諗緊好似喺戲院睇，跟住我頭先即係停咗一陣嗰時就喺度諗唔同嘅戲院有唔同嘅性格，我中意去邊個戲院，我喺度諗我中意去邊個戲院。即係譬如我之前好中意去豪華戲院嘅，其實都因為佢勁長啦，即係嗰個座位，跟住又皮凳啦，跟住又唔劃飛啦，跟住入去又唔坐啦，跟住最搞笑嘅就係你，譬如你就坐中間咁樣先算啦。你去到你想有煙 break 嘅時候，你可以直接上最頂嗰行嘅後方，就直接食煙，連後樓梯都唔使去嘅喎。跟住你睇下戲就會聞到啲煙味喎。咁確實我梗係覺得唔 appropriate 啦，喺而家嘅戲院嗰個情景底下發生呢啲事，但係又覺得嗰陣時嗰種 organic 又有生出咗另一種觀影嘅感受咯。又有兩種嘅，有一種咧就可能係一啲你嚟自你細個嘅時候一啲習慣嚟嘅，即係譬如你以前 VHS 年代逢禮拜六日咪攞個 VHS 出嚟喺度翻閹又翻閹，咁嗰啲都係周星馳嘅電影啦。《逃學威龍2》我諗我睇咗有10次以上，或者譬如再後少少《西遊記仙履奇緣》又可能睇咗都有6、7次。咁但係嗰啲係有一種習慣性嚟嘅，就係每隔一排又會攞出嚟睇啦咁。但係我覺得有另外一種咧，就係可能係大個啲嗰種翻睇就係我隔咗一段時間啦，我想再 revisit 一次呢套戲，其實係一個點嘅 journey 咁。即係譬如我上個禮拜睇應該係第4次睇1咁樣。我諗第一次睇1嘅時候係22、23歲，咁中間可能20到尾30幾、35、6又睇咗一次，跟住今年40歲又睇咗一次，即係好似唔同嘅時間點去睇套戲，俾你嘅感覺又好唔同。再加上又係啦，1喺各個部門嘅魅力都係即係做得非常之好嘅一套電影。咁所以又係喺唔同嘅領域底下，你會揾到嗰啲趣味咯。再翻睇，我覺得幾得意嘅，就係咧
你會一再翻睇咧，唔必然係你最愛嗰套戲還是點嘅，係真係有啲分別。譬如有啲朋友都會話睇戲第一次睇故仔，跟住其實係各自揀嘅，各自揀路線。你可以睇演員，你可以睇攝影，可以睇劇本結構，可以睇剪接，可以睇 grading 都可以係有一次淨係睇 grading 都得㗎。當我哋翻睇再翻睇電影嘅時候，嗰個有趣就係咁，我哋可以將啲 layer 拆翻開，尤其是我哋可能自己都係做製作嘅即係唔同部門嘅人啦。咁你喺入邊你總會揾到一啲趣味。我諗喺入邊係會學到一啲知識啦，亦都會好似進入咗嗰個電影人嘅一啲世界啦。喺佢嘅視點度，點解你個故仔會咁拍嘅？點解你故仔會咁講嘅？點解你做演員嗰個 moment 係咁樣去演嘅？咁我諗嗰啲都係我哋睇戲時候覺得會有趣嘅地方，而嗰個翻睇再翻睇，可能有時係一件咁嘅事。咁當然亦都唔排除有啲人係翻睇再翻睇都係 dep 緊個故仔都得嘅。即係我諗個人有個人嘅習慣咯，同埋佢趣味嘅來源咯。係我最浪漫電影就係無痛失戀咯。因為我發現其實我成世淨係睇過一次，因為佢太痛到唔敢睇第二次。你話係咪唔中意又唔係？嗰陣時睇完係好 stun 嘅。我諗最浪漫嗰樣嘢就係喺尤其是喺呢套電影裏邊見到嘅就係嗰種強烈嘅吸引力，強烈嘅覺得呢兩個人就係一個命定嚟㗎啦，就係一個不可逆轉嘅結合嚟㗎啦。但係同時間就係當原來佢哋要將呢個關係完全去清除嘅時候，亦都係一個咁不可逆轉嘅一件事。即係嗰種痛苦，嗰種你明明覺得係命定，但係其實原來係冇嘢係一定嘅。哇！嗰個徘徊令我覺得就係嗰個浪漫嘅頂點。如果唔係20零歲嘅時候喺大學圖書館咧喺度睇過楊德昌嘅電影咧，好可能我今天嘅我咧就唔再係一個做電影嘅人，又或者可能今日嘅我就唔會係一個演員或者點，可能係一個返緊長工嘅人也好，還是可能唔係呢一行嘅人也好。我好記得嗰陣時都算係一次過咁喺度睇楊德昌嘅戲啦，因為就喺大學圖書館攞 DVD 咁樣睇嘛。咁係有一個好強烈嘅感受就係哇，點解呢個人咁中意拍嘢嘅？點解佢練到咁盡嘅？所有佢入邊畫面嘅每一個細節、對白、氣氛，一切都練到咁實嘅，你好感覺到嗰個作者嘅意識。咁而同時間就係佢又唔係拍緊飛機大炮，佢唔係拍緊電腦特技，即係對於我諗嗰陣時學習緊電影嘅人嚟講，係一個幾親切嘅方式去拍電影嚟。即係佢都係就咁擺部機喺度，但係佢拍得好好。咁你就會好想知道啊，點解可以拍得咁好嘅？點樣擺㗎？嗰個島點解可以將畫面嘅咁通透咁樣拍到出嚟㗎？咁我好想自己都試下。咁所以我覺得嗰陣時睇佢嘅電影係有引起到一啲興趣啊！我好想我喺往後嘅日子都持續創作啊！我都好想往後嘅日子可以拍電影啊！咁潛移默化咁就係好自然。我畢咗業之後揀唔同嘅路向嘅時候，會揀好似拍電影都幾好啊咁樣咯。距離遠少少嘅戲，個意思係可能平時唔係咁成日接觸，或者譬如可能嗰樣係同類型有關啦，亦都可能同嗰個電影嘅生產地有關。即係總之就係距離遠啲。咁好似你睇嘅時候咧，佢一嘢就打開咗個闊啲嘅世界俾你睇，話俾你聽，其實即係你而家嗰啲好似好困住嘅嘢，都係咪咁近咁困住你咯？但係原來喂遠啲，好闊嘅喎，有好多嘢喎。我好記得嗰陣時，應該係好似係17年嗰時國際電影節做Holy Mountain 嘅導演，咁佢嗰陣時做佢嗰個成長嘅最終章啊，無盡詩篇啊 Endless Poetry。咁我記得嗰陣時我嗰排個狀態唔係幾好，跟住入去睇完佢就哇，有種就係咁咯，即係有種幫你帶你去做咗個深呼吸，然後佢嗰陣時應該差唔多有冇80歲，就拍咗一個回顧自己由孩童
年代，即係佢因為佢二部曲嚟㗎嘛，由孩童年代喺度拍到我而家啦。我回望翻我嘅青春，我嘅成長，我而家依然係一個好 enjoy 去做影像嘅一個老伯伯咁樣。哇！嗰種感覺係你當下嘅一啲困苦會稍為擺低咗咯。我會有啲前設嘅，就係如果嗰個人咧，佢唔係好熟香港電影咧，咁即係我都當佢都唔係好熟香港，亦都唔係好熟所謂黃金年代的故事嘅等等嘢，咁我就會想着力推薦比較近代嘅戲咯。即係既然你都唔認知我哋嘅以前，你都唔好睇我哋以前啦，睇我哋嘅最近啦。咁我都會就住佢嘅可能口味啊或者成嘅，即係如果佢係中意睇啲好多喐動嘅，咁我都會推介《九龍城寨》俾佢睇啦。又如果譬如佢係好想睇一啲小嘅愛情故事，咁我會想推薦《金都》俾佢睇啦。咁又如果佢係好想睇城市裏邊嘅人一啲孤獨嘅靈魂喋喋不休，我就會推介李俊石嘅《眾生相》俾佢睇啦。咁我最難忘嘅睇嘅經驗咧，就真係翻去大學嗰段時間，真係幾有趣嘅，就係城市大學圖書館嗰個類似自修室格局嘅視聽室定係乜？總之就喺嗰個咁嘅架度，即係嗰個 DVD 架攞 DVD 咁啊插入去部機，跟住你就帶 headset。咁你一個自修室格局嚟講，就兩塊板圍住，咁前面就有部咁十幾寸嘅電視，咁就喺度睇。而好得意就係嗰個觀影經驗就係、睇完又係一樣嘅啫，好似喺戲院出嚟嗰種個世界。但係嗰個係圖書館，佢係一種好壓抑嘅寂靜噶嘛。每次睇完擺低個 headset 嘅時候咧，你又其實都會幾想揾人講，但係而確實你係自己一個人喺度睇，你會經歷咗個好長嘅獨處先至揾到人去講。喂，我睇咗套咁嘅戲，而我覺得嗰2年又係好有趣，即係佢好似一個自己同自己相處，但係同時間就係即係睇咗好多唔同嘅戲，嗰個空間係俾咗好獨特嘅感覺。即係我會覺得，如果譬如嗰啲戲全部都喺戲院睇嘅，對我嗰個感覺啊，還是對我嗰個記憶都好咧，都同喺嗰個自修室格局嘅電視度睇咧係一個好唔同嘅經驗。嗰個係對我嚟講係一個一段時期嘅觀影經驗，可能係一個橫跨2年咯，就認識咗好多。細個所謂中意睇，其實都係睇香港嘅娛樂片主要啦。咁但係我諗去到大學係開始認識，原來好多唔同嘅電影人拍好多同我細個睇嘅類型距離好遠嘅戲喎。咁譬如頭先講嘅楊德昌啦，或者北野武早期好多電影啦，亦都有寺山修司啦，亦都有好多紀錄片啦，啲唔容易揾到嘅紀錄片啦。我就覺得喺嗰段時間，而且嗰種佢 DVD 圖書館排列方法咧，令到你可以按作者咁去揾。咁當你一個作者嘅系列去睇嘅時候，你會見到嗰個作者嘅創作嘅脈絡。其實嗰陣時係點解會咁樣走入去睇，就係因為天地堂冇嘢做啊嘛，咁啊過去漫無目的啊，呢個睇下，嗰個睇下。而嗰個時段慢慢就會感受到其實自己中意睇啲咩，冇咁中意睇啲咩。咁亦都會發展到一個自己創作上嘅一啲取向。我重溫翻自己作品嘅感覺，有啲似我諗有啲似結婚睇成長片段咁樣咯，即係有啲尷尬，但係又都會有窩心嘅。嗰啲窩心通常就係睇到某啲 moment 係你已經唔記得咗啦，已經唔記得咗原來係咁㗎。原來嗰個去到呢度，我係咁樣演㗎，還是會去到突然間諗起翻嗰陣時同對手嘅相處係點啊，同啲 crew 嘅相處係點啊？如果係自己拍嘅，即係自己做導演嘅，係嗰陣時其實係剪到已經係嘔晒血，翻箱倒籠先揾得翻呢個 shot 出嚟，即係嗰啲好細嘅 moment 會喺睇翻以前嘅嘢嘅時候，突然間先諗得起，而其實本身可能已經擺低咗。我嘅拍攝經歷裏邊印象最深啦，就係真係第一套咯。第一套就係嗰陣時喺前度做 boom man， 即係收音助手，
咁嗰時因為我仲未畢業嘅，咁但係就有師兄就係現在嘅著名攝影師譚雲佳先生，佢就喺呢套戲裏邊做場記嘅。咁佢就話：喂，有套戲要揾收音助手，咁就想揾啲學生過嚟，即係幫下手，因為個戲冇乜 budget 啦，咁亦都想睇下有冇啲學生上嚟學下。咁啊，即係第一次去跟戲，而係因為可能真係第一次咯，會記好耐，所有嘢都好強嘅 excitement，而且因為嗰個位置係 boomman 啊嘛，boomman 就係長期係同個攝影師拍拖咁，咁喺一個好有限嘅空間底下，你可以成日同攝影師拍住拖咁，其實冇乜邊個咁，其實即係變相係一個好近嘅距離去睇晒成個製作，即係包括嗰陣時攝影師係柯省，好似進入咗個武林咁啊，因為嗰套戲都幾多 handheld，咁柯省嘅 handheld 又係好有嗰個呼吸感，係令我學習咗好多真係，咁所以。即係淨係攝影部門已經睇到咁多嘢，跟住再加上有燈光啊，還是美術啊，還是佢哋點樣去做 set design。我記得嗰陣時嗰間屋裏邊係佢一個景可能拆咗做一個橫跨咗幾段關係嘅屋景嚟嘅咁樣。咁我覺得學咗好多可能喺讀書嘅時候唔會想像到嘅製作方法，因為始終你學生嘅製作方法同埋出咗嚟做工業嘅製作方法又有分別，而工業都仲有分細 scale、大 scale、中 scale，還是 oversee 又好，乜都好 mini cool 又好。嗰一次嘅製作經驗就令我即係老土講就係獲益良多咯，即係知道點樣可以製作裏邊生一啲創作出嚟咯。我主力做演員開始，其實已經謝票場已經運行咗一段時間，所以我而家去 adapt 呢件事，我就會覺得有種即係嗰啲一為神功二為弟子嘅感覺啊！即係一就係都梗係想套戲好，想套戲 keep 住有個 noise，即係我諗嗰個唔單止就係喺現場同觀眾嘅一啲交流，但係同時間就係我作為一個就咁碌 IG 嘅人，見到咦我們不是什麼仲借緊票喎，即係嗰種依然。嗰個戲仲 run 緊㗎，嗰個印象我諗對一啲未入場嘅觀眾嚟講都係一件事嚟嘅，嗰種小提醒都係對套戲嘅生命嚟講係重要嘅。咁我諗係咁。二就係我諗對一啲演員或者即係咯，對演員嚟講呢啲曝光其實都係一件事咯。確實而家成個行頭製作量好有限啦，即係想演一套戲其實可能係真係要等好耐，而當難得接到一個演出，然後真係經歷咗成個拍攝，然後去到宣傳，我而家開始真係覺得，喂，好似宣傳仍然係你整個參與呢個電影嘅一個未切割得開嘅部分咯。就係點樣可以將我哋辛辛苦苦拍咗幾廿組嘅嘢，呈上俾觀眾咁。我覺得我而家係咁樣睇謝票呢件事咯。